朋友啊，秋天嘅時候咧，樹葉會點㗎？飄落地。好啦，你哋去邊啊？你哋去邊啊？去洗手間。嚇，洗樹葉啊？啊！幫啲樹葉做咩啊？沖涼啊！沖涼，你喺邊？喺邊度執㗎啲樹葉？喺邊度執㗎？地下。喺地下係咪啊？污糟，所以我哋幫佢沖涼係咪啊？洗乾淨佢。好啦，我哋行咯喎 ，OK？Let's go。好啦，小朋友喺秋天嘅時候咧，樹葉會變咩色㗎？黃色、橙色、紅色、啡色。係喎，仲有啡色喎，好叻喎，小朋友，你哋鍾唔鍾意秋天㗎？中意。鍾意係咪？